哇！你咁犀利嘅 Sammy， 我講一陣間嘢口乾晒。應該準備中。哇！好感動啊！咁佢得閒咧，就會喺張床度咧，就諗住唱首歌俾阿 B 姐聽嘅。做隻出位的馬仔。係幫乜嘅？幫乜嘅嚇？唔使驚。聽得清唔清楚？嚟咯喎！我冇一次可以由頭到尾唱晒嘅。今次睇下點？呢度太前啦，我望你唔到啊！阿 B 姐，係啊，我又要對住個咪，又要望住你，望你啊！對住啲唱歌大嘅人咧，好大壓力。塔尖仍舊記憶，我好想成日都問咧，呢個塔尖呢個塔係邊度嚟嘅？呢隻東京嘅。我東京個塔，因為我拍埋晒啲破地獄啊咁咧，諗起啲塔就係嗰啲。我次次一唱塔尖仍舊記憶，我就諗起嗰啲。好，塔尖仍舊記憶。這擁抱極美好。對唔住，我唔係好聽到自己把聲，你俾我試多次啊！塔尖係好，塔尖仍舊記憶，這擁抱極美好。愛有千般重，重過羅湖的鐵路。那手指再笨住再粗。穿窿褲，被你收過。從前咁多位，也未能做到。是你來喚醒我，發達才能被愛慕。但回頭望到你，為我好自己唔好。我這幸運兒合着眼睛，只得你健碩身影。如果這記憶非愛情，連天都不會太高興。莫非我終身美麗，才值得勾勾手指發誓，對你不止感激敬禮。當你自己才是虛偽，莫非必須要作弊，才值得分享你的一切？給你自信，給你地位，你有幸福不會流逝，讓他們多漂亮，未求你矜貴。嗱，呢句真啊！在他們的眼內，你係最矜貴。安哥，子華，我真係好多謝子華。尋晚先拍完大通宵，眼又生瘡，眼又生瘡。又便秘咁樣，又唔知咩咁都。而家熟到咁咧，真係好離譜嘅真係。我真係好感動，多謝你子華2次演唱會你都搞盡腦汁幫我度出咁多嘢，呢個拍檔真係唔話得。好多謝黃子華，多謝哥，一個我唱功在斯都好喜歡、好欣賞嘅人，黃子華。